姐姐你好，你好，你叫咩名啊Umi Afifah binti Tamakomo。 ？OK，Umi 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幾多歲啊？ 42歲。有冇結婚啊？有依家而家冇。係啊，離咗婚。係有冇小朋友？有。幾多歲啊我10歲到12歲。？OK，你喺香港做嘢做咗好多年啦，第一個僱主喺邊度啊？興華村。杏花村照顧乜嘢啊？我3個 BB。幾多歲啊3歲、4歲定5歲。一個姐姐定兩個姐姐啊？兩個姐姐。OK，咁你做咗2年係咪？跟住第二個僱主喺邊度啊Diamond Hill。Diamond Hill 照顧乜嘢啊？我照顧 BB。幾多歲啊4歲。4歲。OK，咁都係清潔煮嘢食嗰啲。咁做咗幾耐啊我1年。1年。點解嘅？老闆娘僱主唔啱。唔中意。好。第三個僱主咧喺邊度啊？我係藍田。照顧乜嘢啊？ BB。幾多歲啊3歲。3歲。即係藍田呢度做幾耐啊我8年。8年。即係3歲照顧到而家11歲。10日啦。係11。咁你平時係咪要清潔啊？煮嘢食買餸都係你做嘅？係啊。你識煮乜嘢啊？煮炒菜、蒸魚、蒸雞、蒸蛋好多啦。煲湯嗰啲識唔識啊？我識。都識嘅。打邊爐啊、係意粉啊、粥啊都識嘅。識3歲你咪要多幫小朋友沖涼嗰啲咯，係啊。都識嘅。識。OK，好。咁你而家想揾新工啦，你想照顧乜嘢啊？可以整 BB，可以整。即係小朋友。係。或者老人家都得。我得。有冇試過照顧老人家？可以。可以嘅，試過。係咪以前喺中東嗰度試過？有喺沙特入邊。嗰度做幾耐啊我10年。3年。照顧老人家。嗰個老人家幾多歲啊？知唔知啊唔知？60、70。我健唔健康㗎？唔知幾多。唔係佢健唔健康，佢行唔行得㗎？係得。行得嘅。OK，即係都係幫手就係廁所，係煮嘢咁樣啦。煮嘢食，幫手去廁所。廁所跟住你係公公定婆婆嚟㗎？唔係婆婆嚟嘅。OK，即係佢都行到要扶嗰種。OK，跟住就你而家放假，你想放星期日？我放假係啊。想星期日。OK，好。咁如果有時候顧住屋企好忙，叫你幫手可以嘅。OK。你驚唔驚貓？驚唔驚狗啊？狗我嘅。貓得唔得啊？貓貓可以。可以，狗唔得。驚啊。OK，冇問題，好啊。咁你有冇 tattoo 啊？我都冇。冇嘅。OK，你係咪平時都戴眼鏡㗎？要眼鏡？可以冇戴可以。即係好低度數啫，係啦。OK，好，冇問題，好，唔該晒你。